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啊。咁我上次第3集咧就同大家即係以輕鬆吹水咁嘅形式去講個心路歷程啊，講我點樣嘅開支啊，揸呢部車。咁就有觀眾咧，有師兄就話我講完等於冇講。咁我今次就唯有詳細啲講晒出嚟啦。其實我都冇秘密嘅呢啲，係啦。咁我呢部戰神咧買入價係啊35萬啦，當係啦。好多人見到35萬睇28卡咁樣，跟住就見到話好平啫，幾廿萬有部咁啊！啲油費前七係咪？咁啊 cheap 車我唔理你點睇啦，唔關我事啦。總之我就35萬買翻嚟啦。其實由我決定買呢部車咧，都揸咗而家啱啱第7個月，係啦。條數點樣係由呢個35萬一路慢慢加冧上去之後嘅開支究竟有幾多咧？我今日就唔喺度扮感性啦，我實際啲，係啊，逐條數講晒出嚟啊，俾你睇下，你買唔買係啦，應唔應該買係啦。我講買車之後啦，發生過咩事啦？淨係講整車呢部分先。買翻嚟冇幾耐啦，就要換個波箱 sensor， 換 sensor 啫，係咪？埋單要成3皮嘢喎，3萬蚊。因為要成個波箱都要抬落嚟嘅，入面又要清理下、清潔下又要 refill 翻啲少波箱油入去，咁埋單3萬蚊咯。人工都貴嘅，係啦。之後第二樣咧就係軚鎖啊出咗一個問題壞咗，2000蚊。跟住配多條車匙，因為買車嗰陣跟一條啫，2200。跟住個波棍總成啊，嗰個波棍啊棘住咗啊，去換個車機，藍牙車機俾人整鳩壞咗啊。嗰個波棍總成有4900，二手嘅，係啊，拆車件。仲有個電路標板修復，之前換過軚盤啊，又俾佢整鳩壞咗，換親嘢都會俾人整壞嘅。係啦，整完之後着咗嗰盞 airbag 燈啊，5600搞掂咗。喺呢7個月裏邊咧，淨係維修，淨係大約用咗44700蚊。係啊，我寫低咗嘅，咁所以我啲數字係啊，費事俾人話我唔清唔楚。呢啲全部都係唔整唔得嘅，一定要整啊。拖車嗰啲我唔講啦，拖咗幾次。第二 part 外觀同埋改裝。除咗整好架車咧，梗係要即係有啲自己中意嘅改裝啊嘛。但係我就唔會，我就改咗個外觀先嘅。係啊，入邊你話要加幾多匹啊？我其實本人咧個人冇乜興趣嘅，我驚 handle 唔到。係啊，貼膜16500，係啦，貼紙啊，買翻嚟就本身係嗰個原廠嗰個 Gunmetal 灰色。係啦，補灰啊，跟住再貼膜16500。個尾泵把啦，我就前期換咗尾期嘅，23500啊，連工包噴油係啦。個尾翼就4800，跟住條喉咧就太聽喉，Y 批中至尾36100啊，係啦，連埋個人工。個藍牙車機咧4800。軚盤咧就我之後會再換一個12500嘅，係啦。之前嗰個換軚盤我唔講啦，嗰個唔計啦。電子倒後鏡3000蚊，跟住再加埋啲外觀咧，呢度所有大約咧就係101200蚊啊。即係話買車呢7個月咧，淨係維修加埋我改下啲外觀，其實都已經係159000。第3 part 每個月真實嘅養車成本，即係個月啊，每個月都要用嘅消費。我而家一日行80公里啦，我淨係計我翻工放工，基本上我日日都翻工嘅，係啊，我自己生意一定要翻去睇住。80公里，日日都揸嘅，係啦，就算真係放假我都會揸嘅。我當成365啦。泊車3500，屋企嗰度咧就3600，加埋咧就7100。有錢我通常入 Esso 嘅，因為近啊方便，
係啊，我好唔好燒嗰啲我就唔係好覺嘅。咁有師兄話 Shell 好啲，有啲又話加德士咁。其實我就都係入開 Esso 啦，冇乜所謂。咁3日至4日入一次，每次入滿咧就1300蚊到，係啦。咁而家油價又加咗，咁我冇理啦。咁平均1300啦。咁而家我以個行程啊咁樣去計啦，咁 roughly 咧一個月大概1萬至11000蚊咯。咁當11000啦。保險咁我之前有個意外啊嘛，咁冇晒 NCD 嘅。咁10年牌我淨係買3保啫，一年咧年保費咧就係11100幾，咁當佢11000，平均除翻開一個月咁當1000蚊啦。咁保養啦，基本嘅保養啦，計油噶嘛，5000換一次，咁每次就2200蚊。咁我一年當行3萬公里，咁就差唔多要換6次咁啦。咁一年就大約13200，即係每個月咧就1100蚊啦。計油，波箱油咧就大約1萬或者係15000啊，15000咁樣鬆啲啦。咁每次大約就6000蚊啦。咁波箱油貴啊，10 lit 啊要係啊。咁一年大約就換3次到啦。咁18000蚊加埋，如果除翻開咧，一個月就1500。咁車胎啦，咁就我用RE71 RS 嘅，咁半熱熔咁一套就13000蚊，係啊，因為好闊啊條胎咁250，我頭尾都係250嚟嘅，係啦。咁有啲師兄咧報35咁就個包圍闊啲，咁嗰啲仲再闊啲，咁再貴啲。咁一年咧就換2套到啦，咁半年換一次啦，咁加埋26000，咁除翻開咧一個月車胎咁2100幾啊，排費3800cc， 一年12300，咁一個月就1300蚊到，係啦。咁係咪啊？差唔多啦。咁大欖隧道，咁來回好似係45蚊啊！朝頭早 peak hour 出門口係45蚊，咁夜晚翻嚟係18蚊，咁63蚊一日。咁我日日都行嘅啦，咁有時係啦，有時多啲，有時少啲啦，差唔多啦，爭幾蚊唔計啦。咁一個月30日，咁一個月咁1800幾蚊，淨係大欖隧道費。洗車咧，我有每月停車場叔叔抹車嗰啲嘅。咁加埋有時就出去洗啦，1000蚊到啦，洗車1000蚊，加埋全部加埋保養、車胎、牌費、隧道、洗車，呢度已經係8000幾蚊啦。咁再加多啲頭先嗰個泊車嗰個泊車7100，咁有錢11000，保險1000，加埋咧，而家每個月我養呢部車嘅現金支出咧，大約就27000蚊左右。咁未計之後㗎，呢啲係基本啊，27000係基本嘅支出。咁將如果所有嘢咧加埋一齊計一次啦。第一買架車35萬，第二7個月裏邊我揸咗7個月，裏邊嘅維修加埋改裝就大約159000。第三養車嘅成本每個月就大約27000，咁過咗7個月揸咗7個月，咁大約19萬。所以我由買車到今日呢7個月裏邊，車價35萬，加維修改裝159000，加養車19萬，總共差唔多係69萬70萬左右，係啦。咁之後我仲會再轉色嘅，因為我個車頭嗰啲紙都刮花晒啦，因為行公路好多石仔，可能會再換埋個碳頭冚嘅。咁就嗰度就加多16500，跟住個頭冚就未知幾錢，咁1萬左右啦。行多幾個月啦，如果個個月都係27000咁計啦，揸夠1年呢，咁應該去到80幾萬噶啦。之後會強化埋個波箱嘅，
因為波箱有睇前幾集咧，都有聽我講啦，係啊，俾人呃鳩咗，係啊，冇強化嘅。咁啊，強化嗰度啊10萬8萬啦，加埋個波箱 cooler 有幾萬啦。咁啊，再之後咧，可能有啲小維修啊，機件老化係啊，胎壓 sensor 可能都會壞噶嘛。咁啊，乜乜大大小小嘅改裝啊、維修啊，一年咧連埋個車價咧，咁啊啱啱好100萬，係啦。咁啊100萬對唔同人嚟講就係唔同嘅數字啦。咁啊對我嚟講，呢個真係買個夢想翻嚟嘅，係啦，圓咗夢咁樣。咁而家啦，講翻我個人性同埋嗰個心態啊。我自己係健身教練啦，又係一間健身室嘅老闆啦。咁我好明白嘅，即係有啲客咧就係想身體健康啊，有啲客咧就為咗想去比賽上舞台。其實揸車都一樣，唔係個個人都想揸咩超跑啊、跑車啊，係啊，唔係個個人都要揸GTR 咁啊嘛。如果你聽完呢條數，如果你覺得每個月俾27000出去好大壓力嘅，你驚影響到生活嘅，咁其實就真係唔使勉強自己嘅，暫時係啊。咁啊揸一部好舒服嘅家用車一樣都可以好開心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 GTR， 你咪即係你真係諗住玩嘅，咁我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呢個真係我真實車主。係啊，我已經冇喺度亂咁改裝，搞呢樣搞嗰樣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哋啦。咁啊，唔好淨係睇車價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唔好賣咗翻嚟先至發現，哇屌！跟住2個月就賣翻出去，係啊，咁啊麻煩啦，係咪？冇咁多時間嘥時間。咁啊，你仲要睇埋你一路養落去，係啊，一年用幾多錢，係啦，仲願唔願意？係啦，第一年已經用差唔多啦，係啦，100萬嘅 budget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啦。作為一個香港一個 GTR 攞去嚟做嘅車，日常用車嘅車主，一個我唔敢話自己 YouTuber 啦，我咁啊純粹係分享下嘅啫。咁啊，同埋一個做咗10幾20年嘅健身教練，真實嘅分享。咁如果呢條片係啦，幫到你哋做個 decision 啦，咁啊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俾啲對 GTR 有興趣嘅師兄弟啦。咁啊，我之後如果見反應 OK 嘅，我可能會再繼續拍落去咯。係啊，如果冇人睇啊，冇反應咁，我都唔講啦，唔講咁多廢話啦。咁啊，係咯，記得訂閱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